故知般若波羅蜜多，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，是無上咒，是無等等咒，能除一切苦，真實不去。故知般若波羅蜜多咒，即是咒人，揭大揭大，波羅揭大，波羅僧揭大，菩提娑婆訶，先係心經啊！神咒之文，俗話叫做密。前幾日所講嘅，都是屬於顯啊，顯係密眾之顯啊，密呢係顯眾之密，密啊係佛嗰個心啊，顯呢係佛嗰個口啊，所以妙法蓮華經受記呢個羅睺羅，話我未出家時，羅睺即為長子啊，我今成佛道，得受法即為法智，羅睺羅密行，為我都能知之。羅睺羅係得佛嗰個心啊，就心呢後嚟修行啊，一切人都唔知道，唯佛的乃知，所以羅睺羅係佛嗰個心，因此就稱為密嘅。在五台山啊，密眾好崇拜呢個羅睺羅。五台山呢個羅睺羅字係密眾嘅人字嘅，咁樣啦。羅睺羅受記作佛啊，與阿難尊者就相同。阿難尊者山海通自在王佛啊，羅睺羅成佛呢，足踏七寶化如來啊。羅睺羅成佛與阿難尊者成佛呢，國土劫數樣樣都相同，所以羅睺羅係密，密係顯眾之密。阿難尊者係顯呢，係密眾嗰個顯啊。阿難尊者嘅顯呢，就是佛一心嗰個密。羅睺羅嗰個密啊，就係如來所說顯眾嗰個教嚟嘅，所以我哋唔好分開，以為顯眾同密眾唔同嘅。其實嚟得密哪呢條顯啊？從密而有呢個顯嘛。嚟得顯啊，哪呢個密啊？冇呢個顯何來有密呢？譬如呢個密係講唔出，心思唔到，思唔到而思到，講唔出而講出，嗱咪就變咗顯教咯。顯教啊，用呢個言語講唔到，用呢個心思唔到嗰個地方，就變咗密眾咯。所以我哋眾多嘅密啊，我哋眾多嘅密呢，就係羅睺羅顯眾之密呢。密者，你悲密嚟用功，在心內嚟用功。唔係心外嚟修行，心外嚟修行啊，
你用到6種神通嘅功德，俾呢個天龍八部嚟指導，俾呢個天人嚟供養，你咁樣就唔稱為密噶啦。一個密咧，在心內嚟修行，成就無我無人無相嗰個功德，天龍八部咧都見唔到，鬼神窺看都無門，天女散花都無路，呢個就係密咧。哪個祖師唔係用呢個密供啊？趙州老人啊，佢呢個土地啊，3年都揾佢唔到嚟，知道佢在呢個道場係做呢個方丈和尚，又上殿又過行，總係見佢唔到嚟。因為呢個趙州老人啊，佢悟咗道啊，一念都未生，一念未生就無相啊，一念未生咧就不落三界啊，一念未生咧就不落呢個五陰啊，佢都唔入呢個五陰，唔入呢個18界，你點樣都見得佢到咧？所以呢個土地啊，3年見呢個見南泉都見唔到咧。有一日咧，南泉和尚啊，佢就跑到個大寮，有一個師傅唔小心就打爛開度碗，和尚就嘆息啦。啊，師姊啊，我哋問，我哋都係大意啊，就打爛咗咯。哦，今日呢個土地咧就頂禮啦。南泉就問佢哋咩人啊？話我土地啊，點解拜啊？話我3年都揾你唔到咯。啊，而家打爛啲碗啊，你動一動個念頭啊，你哋現咗個相出嚟啦。嗰陣時就變得有咗我相啊。咁講經呢後咩叫講我相啊？打爛碗個心動念咩就有咗我相，土地就真係頂禮啦。日果佢唔動念啊，連個我相都冇，3年呢個土地啊，山神土地嗰個土地啊，想拜佢都拜佢唔到啊！呢個就係秘密啊！歷代祖師啊，都是秘密嚟修行啊！呢個係我哋中國嘅密宗啊！修行唔俾人家知嘅，不但唔俾人知啊，天龍八部都唔俾佢知，不但唔俾呢個天龍八部知啊，閻羅王、無常鬼啊都唔知啊，唔知你點樣揾到佢咧？所以呢個咧，呢個就稱為密。現在都好流通嗰個密字嚟。你哋去邊個地方學密啊？咩密啊？到處啊俾人知道就唔稱為密咧。密者，所以羅睺羅密行，為佛都乃至知啊！我未出家時，羅睺到羅都為長知嘛。我今唔成佛道，受法都為法知嘛。所以羅睺羅嗰個密行啊，除咗佛以外冇人知道，一切鬼神都唔知道。呢個就名為密啦。奉勸各位啊，你哋學密宗，學到冇得我，人都唔知道你在邊個地方，鬼神都唔知道你嗰個功德有幾大。如果你嗰個功德俾鬼神知道咧，你就有上嗰個功德啦。你呢個功德，天龍八部鬼神都見唔到啦。嗰陣時就無上嘅功德，三界內見唔到你啲功德，三界外又見唔到你功德。嗰陣時咪稱為密咯。去邊個地方學密啦？
所以呢個密字我哋弄清楚咧，我哋中國何曾冇密啫？楞嚴經就有楞嚴咒嗰個密，大悲經就有大悲咒嗰個密，心經咧，我哋揩佢再短一部經，佢又有心經嗰個密咧，心就般若心啊，般若心咧，一人識得心，大地都無寸土。所以你得咗呢個般若嗰個心咧，一切都空咯，5蚊又空咯，18界又空咯，12因緣又空咯，4大都空埋，乃至此岸嗰個智，彼岸嗰個得，生死此岸嗰個又空，涅槃彼岸都空哦。以無所得故咧，嗰個心就無靠外，所以本來無一物，何處的惹塵埃啊？所以佢就無有恐怖，無有呢個生死輪迴嗰個顛倒夢想，咁樣就得到究竟個涅槃，無異個涅槃，無異涅槃就名為究竟涅槃，不但得涅槃啊！從呢個涅槃而不自涅槃，從空出假，入俗就離生，上求佛道，下化眾生呢，萬行都柴修啊，功德圓滿，三世諸佛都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。呢段文咪屬於為顯啦，顯中都有密。所以呢部經咧，觀音菩薩就係呢個密字出嚟。故知般若波羅蜜多，唔係單單屬於顯啊，亦有呢個密。你想用呢個密供咧，你就亦有呢個密。般若波羅蜜多，智慧就到彼岸，到呢個涅槃嗰個彼岸咯，到涅槃彼岸啊，到涅槃嘅彼岸咧，你必定業障又消除，生死又了卻，罪業就本空，所以是大神咒啊！呢個般若波羅蜜多能夠滅眾生嗰個罪，增眾生嗰個福啊，滅罪都生福，呢個就咒力啊！任何一個咒咧都能夠滅我哋個罪，生我哋個福啊！罪滅福生咯，你就離生死苦，得涅槃樂，呢個豈不是大神咒嘛？是大神咒，是大明咒。呢個般若波羅蜜啊，到咗彼岸咯，轉凡都成聖啊，煩惱都即菩提啊，大光明狀現在眼前，嗰陣時咧就冇咗呢個無明嗰個煩惱啊，純是大光明狀。大光明狀咩啊？常寂光淨土嘛。呢個光明係常嘅，呢個光明係冇相嘅，冇相就稱為寂啊。光明係常嘅，所以常寂光淨土咧，呢個就大明咒嘛。所以我哋以呢個般若波羅蜜經嚟修行啊，修到無明煩惱盡嗰陣時咧，大光明狀常寂光淨土嘅現前咧，你看吉隆坡一個大城市，得不夜天啊，日夜都有光啊。天上呢個夜摩天啊，一夜都放光明，何況佛嗰個淨土而不放光明嘢？
所以上直講淨土啊，叫做不夜天啊，上方光明，為呢個般若波羅蜜轉呢個無明，就變為大光明狀啊！呢個就名為大明洲啦。所以呢個般若波羅蜜呢，能夠度眾生啊，得阿耨多羅三藐三菩提。呢個就無上洲啊！無上嘅果嘛，無上嘅果就佛果咯。因此般若波羅蜜能度一切眾生得阿耨菩提，所以稱為無上洲啊！阿耨菩提啦，無上啦，有冇人共呢個菩提嚟相等呢？有，佛有呢個智德，亦有呢個電德。電德係以智德嚟相等，智德就稱為菩提，電德就涅槃，涅槃就以菩提嚟相得相等，呢個就無等等啦。佛咧法身佛，法身佛咧就無等噶啦，修行修到極點就法身佛，法身佛就平等噶嘛。我哋人與人咧唔得平等，有男女老幼，有呢個言語就不超，但係我哋個法身就等嘅，所以我哋個法身咧叫做清淨法身。清淨法身係毗盧遮那佛，係咪清淨法身啊？有冇共佢相等啊？有，呢個報身佛啊，與法身佛啊相等啊。報身佛嘅功德從法身而來，報身佛功德不離法身，即係報以法等啊。所以《妙法蓮華經》呢個孔子見到呢個大富長者啊，此非我求物得食之取，此或是王，或是王等，佢哋走咗咯。呢個乞兒仔啊，國王我哋點可以向佢乞食啊？此或是王，或是王等呢？以王相等，我點可以向佢乞食啊？走咯！此非我求食得物之處。所謂或是王，或是王等咩？王就法身佛嘛，等就報身佛嘛。報身佛就華藏世界成佛，只講一成法，聲聞緣覺，有眼就不見聲羅身啊，有耳就不聞言頓教，佢點可以向呢個報身佛嚟學習呢？所以呢個乞兒仔就走咗啦嘛。後來走到個貧里，近呢個聲聞緣覺嚟學習。所以呢個等啊，就講法身啊無等，但係報身咧以法身嚟相等，菩提都無等，涅槃以菩提嚟相等。呢個般若波羅蜜經啊，導你成無上菩提，又導你得大涅槃。涅槃就稱為四德，上樂我淨，有四種嘅德。即係涅槃呢，就稱為大般涅槃，法身解脫般若秘密狀。所以般若經啊，不但導你證無上菩提，又能夠導你證呢個大般涅槃，以無上菩提嚟相等，所以是無等等咒哦，能除一切苦。呢個般若波羅蜜經啊，導你得菩提，導你入涅槃。未得菩提未入涅槃以前啊，都能除你一切苦哦。我哋有咩苦啊？般若都能度哦。般若就度一切苦厄嘛。
呢個咒呢後講係能除一切苦，真實不退。點解呢個般若嘅咒能夠除一切苦咧？我哋知道呢個咒係乜嘢啊？我哋持咒咧，人人都持嗰個咒咧。持咒係邊個持？係我持，一啲唔錯，係我持。不過你持咒啊，你嗰個我以呢個咒嚟合一，你唔好我還我咒還咒。如果我還我咒還咒啊，一個苦你都除唔到。如果我共咒嚟合一，咒就我嚟咒，簡直我哋持咒的時候冇咗我啊，整到我哋變為咒咧。咁樣就名為持咒咧。我哋持咒啦，都還打妄想，你嗰個我都未曾變為咒啦。如果我持咒啦，哪裏還有嗰個心去打妄想啊？所以持咒又老老實實持，嗰個心就係咒，心係咒啦，只有咒就冇咗心，冇咗我。嗰陣時咧，我就變為咒啦。我哋變為咒咧，你就真實不退，所求都如意。嗱，呢個我哋出家人拜呢個大悲懺，若有受持大悲懺不得生淨土者，我誓不成正覺。若有受持大悲懺不得三昧辯才者，我誓不成正覺呢。我哋持呢個大悲咒，點可以生淨土啊？整個我就大悲咒，大悲咒生淨土，你就生得淨土。整個我就大悲咒，大悲咒就三昧，你就得三昧啦。大悲咒就辯才，你就得辯才啦嘛。呢個就真實不退嘛。咩呢個我就係大悲咒咧？你持大悲咒嘛，你咪變為大悲咒咯。嗰陣時咧，大悲咒有無量功德，成佛都得咧。所以咧叫做真實不退。那日拜呢個大悲懺，我日向刀山，刀山都自摧折；我日向火坑，火坑自消滅；我日向餓鬼，餓鬼都自飽滿；我日向畜生，自得大智慧。呢個我係咩啊？如果你入刀山，個刀山唔會摧折。你持咗大悲咒，你就變為大悲咒。大悲咒入刀山呢，刀山肯定摧折。大悲咒啊，入地獄呢，地獄就自消滅。大悲咒入火坑呢，火坑呢就熄滅咗咯。大悲咒向畜生呢，自得大智慧。我知道嗰段文啊，嗰個我字啊，我就大悲咒，冇咗自己嘅大悲咒。大悲咒入火坑，火坑邊冇法子唔消滅啊！大悲咒向嗰個地獄，地獄個自然都消滅噶嘛。大悲咒向餓鬼啊，餓鬼咪爆滿啦。所以我哋念大悲咒啊，整個我變為大悲咒，我與大悲咒合一，呢個就能除一切苦，真實不退。你切莫大悲咒還大悲咒，我還我又念大悲咒，我又打妄想，唔錯啊！你都打得妄想，你還要想發財添，咁命咧唔係整個我去念大悲咒，點能夠以大悲咒嚟相應呢？所以深深就相印嘛。因此我哋研究呢個佛法啊，真係啊，將自己啊變為佛法，呢個就係無我。無我方可以有佛法，無我方可以持大悲咒。那係我哋做加持啲人啊，試食一粒米就變為7粒，
七粒就變咗49粒，49粒你變咗水眉山咁多大。所有法界呢個孤魂惡鬼啊，個個都食得飽，點能夠有咁大啊？你要明白哦，一粒米變嚟7粒，你哋梗係話嗰粒米變嚟7粒係咪？米啊啲咩變嚟7粒啊？我變嚟7粒啊，我就買啊，我一變嚟7粒，買就變嚟7粒，整到我就變嚟買啊，買啊都猶如水眉，我猶如水眉山咁大，買就猶如水眉山咁大。所以我哋受呢個灌的時候啊，冇咗自己嘅，自己就買，自己買啊，自己就買咯。嗰陣時只有買，沒有我的，冇咗自己，自己就變嚟買，自己變嚟買咯，自己啊有變7粒49粒，嗰個買就變為7粒49粒。所以我哋要明白呢個道理啊，呢個就無我嘛。我哋作買罐的時候，自己變咗買啊，冇咗自己咯，只有呢個買。所以過去嗰啲老菩薩啊，佢受呢個水灌嘅三昧啊，人家入咗個茅棚就見到一屋都係水，呢個人見唔到啦，佢自己就變為水嘛。呢個就一切為心造嘛。咁咪有啲老菩薩受呢個火灌呢，遠遠望到個茅棚咧就被火所燒，但係明日嗰個茅棚都唔知幾靚，佢自己就變為火嘛。加持王士食嘅一粒米就變為49粒，佢自己就變為49粒米嘛。冇咗我，有米就無我，呢個就無我嘛。有水就無我，水灌嘅三昧嘛。有火就冇咗我，火灌嘅三昧啦。所以呢個咧就係心就以呢個法嚟相合。有咩證明嘅咁啊？你有冇讀過呢個移山文啊？質益晒就變為一草，記緊時就化作度量，債之貧銳咩？質益晒有病菩薩咧整個就變咗為藥草，藥草就菩薩啊，菩薩自己整個變為藥草嘛。記緊時就化作度量，記緊咯，咁啊個菩薩咧就變咗呢個度量嚟供養眾生食嘛。呢個度量係邊個啊？度量係菩薩啦。我哋食度量啊，食度量就食菩薩啦。菩薩咧就化為呢個度量個名嚟俾我哋食，所以呢個就無我嘛。有我點可以化為度量？自己變為度量就冇咗自己，無我就可以變咗度量。救債都記緊啊，無我就變咗藥草救債呢個疾疫啊。所以昔日記緊之年啊，有嚟鄉村，釋迦牟尼佛咧就變咗條魚，呢條魚好似個山咁大啊。咁樣就對嗰啲記人講話你哋啊食我呢個魚啊，你食幾多攞幾多，你今日攞我明日生飯。嗰個菩薩自己就變為魚嘛。嗰條魚咧以福德無辜，是故如來識福德多。菩薩個福係無福之福嘛。所以嗰個鄉鎮啲人個個都攞4兩攞半斤食，食到明年咧嗰啲五穀生啦，嗰條魚就唔見咗啦。所以我哋菩薩啊救眾生啊，的確係真實救嘅，唔係虛假嘅。自己變為一草，變為米，變為水，一切啊都冇我。咁樣咧就真實不退啦。所以我哋念嗰個咒啊，自己就變為咒，咒係我就係咒，
我與咒就打成一片，咁樣就相應啦。無能念，無能念的我就咒嘛。無所念，無所念的咒又係我嘛。所以無能念，無所念，感應道交都難思議啊！我此道場都宜大之嘛。我哋修行要好大犧牲，犧牲邊個啊？犧牲即個我你一定犧牲呢個我我念大悲咒，有大悲咒就冇咗我，咁樣咧就打成一片啦。然後真實不去咯。所以佛法咧以慈悲為本，方便無壞，無我為宗，就呢個道理啊。但係我哋佛教講無我，別嘅地方咧，哪裏又講無我啊？始終都有個我咧。佛教咧六道萬行，隨隨都係講到眾生，完全靠呢個無我嘅力量。無我無我，所以咧就以一切法嚟相合，咁樣就真實不去。所以呢個咒是不可思議。持咒咧就同呢個顯教有啲唔同。顯教呢個正文，你念起嚟都還要分別他。照見五蘊皆空觀自在菩薩有呢個觀自在菩薩，有一個五蘊皆空。咒咧咒就冇分別噶啦。揭大揭大，波羅揭大，波羅僧揭大，菩提所破。點樣解啊？冇得解，冇得解就冇得分別，冇得分別就用呢個無分別心去念。嗰陣時揭大就你嗰個心，你呢個心就係揭大。你個心咧以嗰個揭大呢個咒就合一。所以持咒無分別心去持。咒冇得解嘅，一解咧就有分別，有分別咧都唔稱為密咯。密咧就無分別也。因此我哋有明白我哋中國嗰個密字你用呢個無分別心去持咒咧，3年5載你就得到相應啦。你自己就變嚟咒大悲咒，但係你就大悲咒啦。好似嗰個電，我條電線就冇電，同呢個有電嗰個電線一駁，自己就有電啦。自己嘅電共駁電嗰個電咧打成一片。所以嗰陣時念到啦，我法合一，我共埋法。能念的我所念呢個大悲咒就法合一，大悲咒嘅功德完全俾晒你，你完全接受呢個大悲咒嘅功德。好似我呢個電線咧，完全接受電燈局嗰個電線，得晒嘅嗰個電，100顆、50顆，係咪500顆都能夠放光放出嚟。所以呢個密咒係咁樣嚟修行，咁樣嚟用功嘅。過去有位老菩薩，下至到叢林上，脾氣就唔好供人家嚟嗌，知客事就要稱佢單，佢就求情，佢話知客事慈悲我有悔過咯，咁樣我出家唔應該供人家嚟嘈咧，犯咗長子的屁句。咁啊你悔過點樣悔咧？佢話我好我只意即係我唔供人家講話，怕個旨意牌唔供人講話，冇得嗌佢你旨意咯，就用咩供咧？咁樣話我持大悲咒。持大悲咒。你既然啱旨意咯，
俾個藏經樓呢個藏字嚟帶嚟。藏經樓呢一個樓啊，從來上有一個藏經樓啊。大殿以後就藏經樓，藏經樓以後咧就方丈室，方丈室就屬於藏寶，藏經樓就屬於法寶，大殿就屬於佛寶。一切叢林啊，都是大殿、藏經樓、方丈室、佛法藏三寶都具足咧。咁呢個和尚咧，就係呢個藏經樓呢後旨意各行釋法，從此以後唔供人家講一句話，佢就將自己個心咧就持大悲咒，持到心就大悲咒，大悲咒就心，持咗3年。佢老人家咧，佢嗰個心就變為大悲心，嗰個心就變為大悲咒，大悲咒嘅功德咧就係佢嘅功德，佢就係大悲咒。哦，3年以後咧，佢出嚟啊，晒佛法佢懂，晒間法佢都懂喎。人家話佢得咗呢個荷羅尼呢，晒間嗰個詩籍乃至呢個小説，從來冇人看過。你一問佢，佢就知道啦。哦，所以咧，我哋修行啊，學問你要明白嗰個密字，密者別人見唔到你點樣用功，呢個名為密。還有自己咧就共呢個咒啊打成一片，千祈唔好有兩個。自己就咒，咒就自己，咁樣咧咒共我合一，嗰陣時就相應啦。所以持呢個咒啊，有用呢個無分別心去持，千祈唔好分別。我又持咗幾多啦？我又在邊個地方持啦？我有邊個地方咧唔持得噶啦？切莫咁樣分別。晝夜6時都有佛法，隨所自趣都成安樂菩提妙法的遍十方啊！所以咧，你若果用呢個無分別心去持咒咧，漸漸你就得到相應。但係一個相應咧，就忘咗呢個時間性，好似都唔使半個字咧，就大悲咒持完啦，好似唔使幾分鐘就持完啦。最後持到咧，持到冇得自己大悲咒現前呢，你切莫不敬不怖不畏。你要整個入咗呢個大悲荷羅尼，好似你到咗五台山一樣。五台山有個金剛窟，而嗰個金剛窟打去嗰度門咧，你切莫恐怖，你整個人攻入去。你阿哥話咦，入咗唔出得嚟咯，那樣你就冇份。所以我哋念大悲咒都亦復如是，整個滲入咗大悲咒，切莫留份多多少少有個我，有人尾巴都唔得，都有入埋呢個大悲咒。咁樣咧，你就得到相應啊！大悲咒啊，能夠醫病嘅，大悲個功德當然醫病嘛。大悲咒能夠醫病嘅大悲咒咧，你點樣你能夠醫病咧？你就持到共大悲咒合一，你就大悲咒你就能夠醫一切病。所以呢個咒啊，降魔都在外，破邪除顯正啊！楞嚴經阿難尊者就誤墮淫身，俾呢個摩登騎女啊先犯天咒啊，摸到個羅羅寧，幾乎連戒都破埋。釋迦牟尼佛咧叫文殊師利菩薩將呢個楞嚴咒咧都去救惡咒就消滅，排剔阿難摩登騎兩個翻嚟。晒尊就講呢個楞嚴咒啊，摩登騎就整咗3個，阿難呢就發菩提心啦。所以咧呢個咒啊能夠降魔驅邪嘅。我哋佛教嗰個咒咧的確能夠降魔，但佢唔可以害人嘅。
破呢個魔障，消除業障，佢有呢個功能。但係害人呢就唔得啊！邪不能勝正，正能勝邪，但係佢唔可以害人嘅。所以呢個咒力不可思議啊！我講下個案俾你哋大家聽啊！我哋仲講有一個常咒，常咒天靈智啊！呢個常咒天靈智啊，未有呢個天靈智以前啊，有一個九蓮宮。九蓮宮係外道嘅，道教嘅。咁啊常州啊，起真係天靈智，天靈智咧，嗰個道士咧就窒忌啦，好似佔晒佢啲鋼，分晒佢個利益，人家嚟拜和尚都唔少向呢個道士。呢個道士咧，佢就燒呢個符，燒呢個符啊，上到呢個天上啊，請呢個火神嘅童子有燒嗰個天靈智。天靈智呢個和尚咧就知道啦，就對大眾講：話我哋今晚啊，天靈智有難，你大家嚟救護長治，你大家咧念呢個靈驗咒咧咁啊！大眾咧在呢個大殿呢後念呢個靈驗咒，一味咁樣念。天上呢個火神呢個童子啊，奉命嚟燒呢個天靈智，一落到嚟咧，天靈智完全俾個霧啊蓋晒嘅，揩唔到。呢個火神童子啊，望嚟望去，搵嚟搵去都搵唔到。佢話我奉命而來，我點可以燒柴呢？佢望喺旁邊有一個九蓮宮，不如燒咗嗰個九蓮宮嘅算數。將九蓮宮啊燒光，咁翻嚟燒柴咯。呢個道士啊，佢害人都害咗自己嘅，係咪？我哋佛教害佢，佛教冇害到佢。不過佛教啊，就持呢個靈驗咒，靈驗咒能夠降魔債外噶嘛，邪不能勝正，正能破邪，所以靈驗咒啊，再消除嗰個魔障噶嘛。靈驗咒有冇得解啊？冇得解嘅，冇得解，只有你念咒念到呢個心同埋咒合一相應，你就罪滅福生。遍惑正真，所求得如意，呢個持咒嗰個功能嘅。再講一個引言俾大家聽下嚟。我哋中國啦，江蘇呢個句容縣呢，就有一個茅山，有一位和尚都唔生性嘅，佢出咗家冇幾耐咧，佢話我聞得呢個茅山術。我真係學個茅山好啦，做和尚都還學茅山。咁樣佢咧就到呢個茅山嗰時咧，行到茅山嗰個山腳，碰到一個茅山嗰個猴子。佢唔識會拜，唔識會入門咧，就拜土地。佢唔拜佢，唔共佢打招呼。就直頭入到呢個茅山嗰個旅店嗰時，旅店嗰個主人啊就問佢啊，佢話你嚟嗰時做咩啊？你係個和尚。佢話我嚟學茅山術啦。佢話你剛才就山腳嗰時碰到呢個大師傅，你有冇拜嘅？你有冇嗰個面啊問訊嘅？佢話冇啊，我都冇睬佢，不拜咯。你今晚就冇命啊！你得罪咗茅山嗰個大師傅，話你今晚咧，你嗚呼咯，你冇命啦咁啊！係咩？咁樣就住咗呢個旅店，旅店係一部床，台上係一盞油燈。佢話冇命啊！好啦，咁樣我咧唯有念靈驗咒係啦咁樣。佢就唔瞓覺。
成晚咧就念靈驗咒，念到半夜12點鐘咧，佢聽到呢個屋個瓦面嗰時啊，啦啦聲，咦嚟都唔定喎，咁樣，佢就加急嚟念靈驗咒，再甩下咧，一跌咧就跌咗個紙人，呢個紙人咧就揸張刀，嗰張刀唔係紙人啊，紙人揸張刀，佢就順手咧就執咗呢個紙人嗰張刀，放呢個油燈嗰時一燒就燒咗咯，燒咗咯，就念咒就念到天亮，念到天亮咧，好啦，就有個女人係妹妹嚟嘅，呢個女人咧就嚟求啦，佢大和尚啊，你快啲救我呢個哥哥咁。我知唔知救你嘅哥哥啊？我啲哥哥啊，變咗火燒到成身都起卜，咁樣我點樣救啊？咁啊，你俾翻嗰個紙人我就救到啦。個紙人笑咗啦，咁樣我哥哥冇命。嗰個係妹妹嚟噶，茅山師傅嗰個妹妹。咁樣咧，明日呢個老闆啊，都嚟見佢啦，就知道呢件事，就對呢個和尚啊，師傅啊，你唔好拜學茅山啊，茅山就拜你到事，你都勝過茅山。哎呀，你話真學茅山，咁呢個和尚就覺唔過嚟，馬上翻嚟啊，住翻叢林，知成持嗰個靈驗咒。我知道啊，靈驗咒啊，降魔啊，正能破邪，邪不能破正。因此今日我哋咧有明白呢個學咒嗰個意義啊！我哋念咒又念到自己變為咒，咒呢效功德，你就得咗啦。所以大悲懺話：若不得三昧辯才者，誓不成正覺。自己啊就得咗大悲咒嘅功德。大悲咒功德當然咧令你得呢個三昧辯才嘛。所以呢個咒字咧都冇分別係密密同埋顯咧，我講過啦。能除一切苦，真實不悔。咁啊上嚟講咗呢個顯嘅，顯就照見五蘊皆空嘛。現在就講呢個密啦。嗱，故說般若波羅蜜多咒，講呢個般若波羅蜜多嗰條咒，即是咒日，揭大揭大，波羅揭大，波羅僧揭大，菩提娑婆訶。如果我哋學密咧，就念嗰條咒啦；如果學顯咧，就念觀自在菩薩行深般若波羅蜜多時，照見五蘊皆空，微光返照，係咪照見呢個自己嘅五蘊就空咗，冇咗我，度一切苦厄。所以咧，嗰個心經啊，心中都有顯，照見五蘊皆空。心中有密，揭大揭大，波羅揭大，波羅僧揭大，菩提娑婆訶。自古以來啊，呢個咒咧就冇得解嘅，用呢個無分別心咧去持到心咒合一，咒呢效功德咧，你就得晒啦。但是呢個咒啊，雖然係冇得解啊，到底啊，佢都屬於語言，係嗰個梵音嚟嘅，係梵音。咁樣啊，講起無量劫以前，有個國王叫做太毗，太菩提嗰個太，毗即係毗婆侍佛嗰個毗。太毗國王呢，嗰陣時啊，佛法就已經係沒啦，就唯有呢個辟支佛，辟支佛就出無佛晒。辟支佛咧就山上咧都嚟修行設法，所有嗰啲禽獸啊都親近呢個辟支佛。
向呢個辟支佛咧嚟説法，供養呢個辟支佛。當時有個獵人呢，佢就見到咁多禽獸嚟供養辟支佛。佢喺入邊一個禽獸咧矜貴，佢預備咧作一個禽獸咧就發財。果然間俾佢望到有個獅子啊，就撳獅子，佢嗰個名字叫見晒，見古嗰個見，晒現嗰個晒。呢個見晒獅子咧，個名就時時都係親近呢個辟支佛，向辟支佛説法。咁呢個獵人話：呢個獅子啊，而家咁毛嘅獅子咧，值錢啦。嗱，呢個獵人咧，佢就搭袈裟，搭一件袈裟，內邊咧就懷咗條貢氈，貢氈就毒氈啊。咁樣佢就行到嗰個獅子就睡眠，佢一支毒氈就射落去，獅子就中咗個毒氈啦。呢個獅子一醒嚟咧，一口就想食咗佢。一見到佢披件袈裟，袈裟就掩耳咧係三世之佛嗰個標相嚟嘅。假如我惡心嚟向呢個獵人，我就惡心嚟向三世嗰個賢聖，我個罪咧就好大。所以呢個獅子咧就唔食嗰個獵人，敬佢嗰個袈裟，而不食嗰個獵人，不食呢個獵人啊，自己中咗呢個毒箭啦，毒箭就兩行入心啦，不久佢就會死噶咯。咁樣佢臨死啲時候咧，佢就說咗三句：耶羅羅破車沙所學。講咗嗰三句話咧，大地就震動，無雲就移耳，天女就散化，供養佢嗰個屍骸。呢個獵人啊，見到呢個金獅子咧死咗啦，剝咗佢嗰層皮，咁咪拎翻嚟咧，就贈送俾呢個國王。國王就太皮嘅。國王呢問咧，佢話我聞得經師啲後講，凡是呢個飛禽走獸啊，係禁色嘅咧，都係菩薩示現嘅。咁樣你殺咗呢個菩薩，我而俾呢個獎品嚟獎你，豈不是我紅嘴就唔俾錢佢？佢一味哀求呢個國王。俾多少錢我係窮啦！國王就問佢佢個獅子啊，臨死啲時候有冇碎聲啊？佢有。佢死啲時候啊，大地都震動，無雲都移耳，冇雲落雨嘅。天女散化供養嗰個屍體，同時佢還講出六句話，三句：耶羅羅破車哈。所學係咪呢個國王咧？就問呢個大臣，佢你識唔識解嗰個梵音啊？大臣個個都唔識解。有一個大臣話：生咗一個善人，個名字佢哋車摩，或者佢識解都唔定，請佢翻嚟咧。請嚟呢個善人車摩，國王咧就問嗰個善人啊。個獅子臨死講嗰三句話點樣解啊？呢個車摩咧就識解啦。佢呢個就梵天嗰個語言，耶羅羅隻厭耳嘅人，此人不久咧速出生死，就嗰個話。凡是着呢個袈裟披袈裟嗰個人啊，此人不久咧就速出呢個生死。呢個就名為耶羅羅破車哈。佢着呢個袈裟嗰個人啊，係聖人嗰個床上，聖人咧都披袈裟嘅，
係聖人嗰個床上近於涅槃。你搭架晒嗰啲人呢，係聖人嗰個床上與涅槃好近嘅。蘇荷咧，蘇荷啊，佢話被架晒嗰個人啊，為天龍八部恭敬供養。哦，原來咁樣嘅，所以呢個士子啊，恭敬呢個架晒就唔殺呢個獵人。哦，咁樣咯。呢個國王啊，呢個金毛士子啊，就係菩薩。我哋應該快啲嚟供養嗰個菩薩，叫埋好多小國王，大家嚟打個金個罐，將呢個金毛士子皮就放在罐內，所有小國王、所有人民燒香嚟供養呢個金毛士子摩訶薩。咁咪又是供養咧？所有供養嘅人啊，都種下呢個菩提嗰個因，10萬劫內都唔墮三惡道。咁樣呢個獵人係邊個咧？獵人就提婆達多。金毛士子係邊個咧？見晒士子，見晒士子係釋迦牟尼佛嗰個前身。提皮國王係邊個咧？係彌勒菩薩。車摩呢個善人係邊個咧？係舍利弗咧。嗱，所以三藏十二部有個本事，有個本生。本生曾經咧佛做過士子，本事咧曾經咧捨身就債臥虎。嗱，所以咧呢個戒啊係凡人，冇得戒亦有得戒。不過學密啲人咧唔解，一解親咧就起心動念咧就俾神知道，就唔稱為密。佢唔解咧，咁樣佢就無分別心去持，心意咒就合一，俾神就見唔到啊，所以就稱為密。見唔到佢呢個就名為密。咁現則啦，既然間係梵音，我哋不妨亦將呢個梵音嚟講下。揭帶揭帶，帶一個揭帶就道當個道字咁樣，道道何以兩個揭帶咧？道己就道人嘛，有道自己有道人嘛。嗱，所以揭帶就揭帶，波羅揭帶，道己道人，到咗邊個地方咧？到到波羅蜜多嗰個彼岸啊，唔係到上天，唔係到到美國去，亦不是到到邊個地方去。到到波羅蜜個彼岸，嗱，道己道人同登波羅蜜個彼岸。嗱，波羅蜜波羅揭帶，即係到波羅蜜嗰個揭彼岸呢個就波羅蜜就彼岸啦，揭帶就到波羅僧揭帶，道己道人，到到波羅蜜嘅彼岸，到邊個做到波羅蜜嗰啲嘛？波羅僧揭帶，僧即係大眾人，到大眾啊，到呢個波羅嗰個彼岸咯。嗱，波羅僧揭帶，到呢個波羅嘅彼岸做乜嘢啊？證菩提嘛，有個菩提咧，個個都係證菩提，到彼岸就證菩提嘛。證菩提，證菩提你咩時候證啊？薩婆訶速疾成就，凡是薩婆訶都係速疾成就。只有你用呢個無分別心，以嗰個咒嚟合一，好快脆就成功啊！叫做速疾成就，叫做薩婆訶。所以梵音有得解，但係學密咒啲人咧就遲，就唔解啦。一解就引起自己嘅分別心，所以就唔解，用呢個無分別心，無分別心嚟持咒咧，不久將來心都係咒，咒就心。
心咒就合一，嗰陣時順咒就冇咗我，冇咗自己啦。冇咗自己咧，就變咗呢個咒嘅功德，自己就咒，自己就咒中嘅功德，咒中嘅功德就整個就得晒啦。所以呢個持咒係咁樣嚟修行，是故名之為密。我哋今日咧有因緣係到吉隆坡法華阿媽講呢個心經，與大眾都結緣。頭尾講咗12人，學嚟咧